Hello，歡迎收睇我哋今集海賊頻道啊！咁今集咧，我哋將會為大家介紹嘅咧，就係咧之前喺呢個日本啊，移師去台灣嘅呢個 One Piece Emotion 嘅展嘅。咁啊，今次咧好多謝慎平啦。咁啊，因為佢咧其實月中到啦，月頭月中到咧，佢就已經去咗呢個展覽。咁啊，究竟係我好彩啊，定係唔好彩咧？因為咧佢因為太早去嘅關係啊，有好多嘅展覽啦嘅展品咧都未展出啦，而且咧佢嘅精品啊，亦都唔係出得好多嘅，咁但係好彩嘅嘢係咩咧？因為今次嘅精品咧係台灣嘅限定精品啦，有好多係，咁咧所以就買到台灣嘅限定精品先嘅。咁佢日本本身有嘅精品咧，就因為近排佢先推出啊，所以咧當時咧係買唔到嘅，所以我嘅荷包咧就未遭受到呢一個好嚴重嘅攻擊啦。咁啊，大家都知道啦嚇，新年我啲已婚嘅人士用錢係會比較多，所以咧今次好彩地咧就唔係用得好多咧，而去買到一啲精品翻嚟去介紹到俾大家嘅。咁事不宜遲啦。咁啊，今次我哋就快啲介紹下有啲咩好嘢先。好啦，咁咧其實呢個展咧都出咗咧，都有唔少嘅台灣限定產品啦。咁我就精選咗一啲咧，我覺得比較特別啦，而且價錢亦都唔係算話好貴嘅嘢，去介紹俾大家嘅。咁啊，率先咧，我會介紹咧就係呢一對啊，呢兩對嘅襪啊。咁其實 One Piece 出嘅襪喺我心目中都唔係出得好多嘅。咁啊，之前咧大家睇我哋嘅品牌介紹啊 Sharon 咧都係會有襪出啦。咁今次台灣都唔例外，終於出咗兩對唔同款嘅襪啦。咁係一對長襪嚟添嘅。咁佢就有呢個 Luffy 款嘅骷髏頭。大家可以睇下佢個骷髏頭圖案咧，就係咧初期咧 Luffy 畫得個骷髏頭唔係幾靚嘅樣啦。咁跟住咧，另外咧就係呢個蛋頭未來島嘅 Chopper 樣啦。咁啊，大家睇到啦，咁佢係用翻嗰個 QQ 樣啦。之前我哋睇過嘅。咁咧，今次襪咧係一個換領嘅，咁啊，好啊，係幾特別嘅嘢啦。咁咧，另外咧，我覺得咧呢一樣嘢咧係好啱台灣啊！佢永遠出嘅嘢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台灣咧係咪好多我哋俗稱嘅廢水啦、珍珠奶茶嗰啲咧？咁佢哋咧就好中意咧，就用一啲嘅袋啊、一啲嘅包裝咧去掛住佢哋嗰杯奶茶。咁呢兩個咧就唔係佢啦，就係佢哋嘅飲品袋啊。咁我就唔特登拆啦，因為我都唔捨得拆。係啦，咁後面都有寫啦，佢係一個飲品袋啦。咁啊，佢有兩個唔同嘅圖案啦。啱啱呢一個咧就係蛋頭島篇裏邊咧佢哋嘅10人圖案啦。呢個咧就係5檔 Q 版樣嘅圖案嚟嘅。咁我覺得呢兩個咧都好有台灣嘅特色啦。咁呢另外咧就係又係必定會有嘅啤牌。咁啊，其實啤牌咧真係出得好多副啦。咁啊，今次咧佢咧呢一個啤牌咧有咩咁特別咧？嗱，大家可以睇翻咧，我有張圖嘅，佢咧就係介紹咧每一幕啊嘅樣嚟嘅。咁你問我會唔會拆咧？其實我都唔好捨得拆。咁跟住再介紹咧就係好殘酷嘅2選1啊。咁我咧就揀咗呢一個啦。咁佢係咧一個立牌嚟嘅 acrylic 立牌啦。咁我而家開俾大家睇下。咁咧佢呢個 display 我覺得好好啊。因為佢咧一次過吸晒啦，咁佢除咗呢10款嘅圖案嘅公仔之外啦 ，Q 版圖案公仔之外，仲有隻烈陽號。咁點解會話係2選1咧？因為佢另外咧仲有一個係佢哋嘅公式樣啲啦，即係比較唔係 Q 版樣嘅樣啦。咁亦都係分開10份去俾大家咧去揀嘅。咁啊，如果我逐隻買，我不如一套買啦，係咪先？咁呢度就 Q 版10隻咁樣齊晒，而且佢咁樣個 display 真係好好。咁啊，另外咧我要再介紹咧，今次個會場限定咧就犀利啦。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嘅鴨牌 set 啊。咁啊，點解會話呢個鴨牌 set 犀利咧？因為咧，大家都知道啦，佢哋嘅會場限定嘅鴨牌咧，就唔係度度都有嘅。咁啊，好似以前環球影城啊，或者呢個嘅 Tokyo Tower 啦，佢哋咧都會有一個佢嘅限定鴨牌嘅。而今次嘅鴨牌咧，佢特別之處係咩咧？就大家睇到頭先啲10個圖案啦，跟住另外啊，仲有嘅就係呢一個，哇！佢直頭咧俾埋呢一個嘅波色嘅牌你啦，佢咧俾你咧可以入晒佢哋咧唔同嘅即係10個鴨牌落去。咁啊，逐個入完之後咧。有示範啦，逐個入完之後咧，用翻呢個 One Piece 啦，去做一個 display。所以我覺得今次咧就十分用心啦，因為以前嗰啲鴨牌咧，我只能夠咧就係用一本擺銀仔嘅簿啦，攝晒入去。咁但係今次咧，終於可以 display 到啲鴨牌出嚟，而且係 display 得好靚嘅添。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值得一讚嘅限定啊！咁跟住咧，我哋差唔多到尾聲啦。咁當然係唔少得佢哋嘅換購嘅 poster 啦。究竟換購嘅 poster 係點咧？佢哋咧係有2張嘅。咁啊，第一張咧就係佢哋嘅蛋頭島未來蛋頭島造型啦。咁啊，跟住咧另一張咧就係咧今次嘅展覽造型，超有型啊呢張！因為點解咧？佢咧由2檔換檔啦，3檔、4檔去到5檔都有嘅。咁啊，我覺得呢一個咧係十分用心嘅 poster 啊。咁啊，而且啦都係啦，因為佢會場限定咧都係 not for sale 嘅，所以咧大家如果去到咧，我覺得建議大家必換啊呢2張 poster 係。咁啊，最後咧一個咧當然係唔少得，我無論係點樣買嘢，我都唔會錯過嘅購物袋。咁咧呢個購物袋亦都有型啦，有齊佢哋嘅圖案啦，10人嘅圖案。咁但係咧，佢咧個袋咧，唔知係咪個展覽嘅袋未出啦，所以佢好似咧都係用翻咧草帽商店嘅袋啊。咁但係今次呢個草帽商店袋咧，亦都係限定袋嚟嘅。咁我覺得值得一買嘅，因為佢係俾錢先有得換購嘅啫。咁啊，佢現場咧亦都有個紙袋咧，都係俾錢換購嘅，但我就覺得比較貴，所以就冇換購噶啦。咁我哋今集咧就介紹到呢一度啦。咁下一集將會介紹啲咩？如果大家有咩推介嘅記得話俾我聽。
咁我就睇下買翻嚟再介紹俾大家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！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歡迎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撳我哋嘅鐘仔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！